如果我同業主係一啲好 close 嘅朋友，我一定建議佢唔好買呢一個單位，因為佢根本係一個收藏級嘅住宅。今日咧係嚟睇一個寶藏級嘅花城，佢係文根建築喺澳門最後一個力作。咁我點解話呢一個單位罕有呢？因為超高層嘅單位係完全買少見少嘅。港珠澳大橋、澳門大橋同埋友誼大橋三橋橋景盡收眼底。咁呢一個樓層高度啊係可以望穿晒氹仔絕大多數嘅建築物。咁業主係相當重視生活品質啦。咁佢呢一個位咧留咗做偏廳，但係啊如果強調實用嘅你係可以將佢間多成一間房嘅。呢度間多成一間房之後，就係一個完整嘅人字客廳啦。廚房嘅位置都足夠大嘅，3-4人煮飯冇問題。而呢一度咧，亦都預留咗一個工作平台俾你做日常嘅曬衫。我哋睇一睇翻啲房先啦。每一間客房都有超過150尺嘅面積。咁睇一睇呢一個單邊嘅房啊，兩邊望翻出去都係望得非常之開揚嘅。主人房係我哋呢個單位嘅戲肉啦。呢一度超過200尺嘅面積，望翻出去係可以望到澳門嘅觀光塔。雙洗手盤亦都係一個豪宅嘅標配。除此之外，仲有一個大大嘅浴缸。呢度亦都有一個對流窗出翻去，成個廁所係名次嘅設計。呢個景觀真係靚到我唔捨得走。咁多位觀眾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約我哋好樂屋去現場參觀啦。